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點樣用 AI 唔使寫一句曲，亦都唔使用任何嘅 3D model 咧，就可以生成到一個 3D 遊戲出嚟嘅過程啦。嗱，咁我以前咧就中意玩開三國志啊，我哋由第二代開始玩起嘅。嗱，咁當時咧就已經好想寫 game 噶啦，因為隻 game 裏邊咧有太多嘢可以改善啦。咁但係由於咧寫 game 係好難學噶，咁所以咧就放棄咗啦。咁最近咧有咗 AI 咧就可以做得到咯。嗱，我今次咧就教大家咧就用 POE 嘅 Apps Creator 加埋 XAI 嘅 Grok 2一齊寫啲 3D game 出嚟，仲會分享一下咧點樣去揾一啲 3D model 嘅。好啦，開始啦！嗱，我哋今次用嚟寫 game 嘅 AI 咧就係 POE 嘅 Apps Creator， 佢就可以生成一啲咧 HTML5 嘅遊戲嘅。嗱，呢啲遊戲咧係可以用一般嘅瀏覽器玩到嘅，即係你用你 Safari 啊、用 Chrome 啊都可以 load 到嘅。嗱，咁呢啲都係啲簡單嘢啦，你就千祈就唔好期待咧佢可以 generate 啲咩大製作俾你。咁但係一般嘅遊戲，例如話貓步影帝啊、俄羅斯方塊啊，我諗都 OK 嘅。嗱，咁我哋開始嘅時候咧就可以 log in 入去 POE 度啦。咁其實免費版都 OK 嘅喎。咁我哋左上角咧就係個 create 掣嘅。咁當我哋撳 create 掣之後咧，我哋就去揀 Canvas App。嗱，咁點解呢個 app 又可以寫到 game 嘅咧？嗱，原因咧就係呢個 creator 咧背後咧就係用咗 Grok 3.7嘅 Sonnet AI 嘅。咁呢隻 AI 咧最強就係寫 program 噶啦。嗱，佢而家咧就聲稱咧史上最強寫 program 就係呢個啦嚇。嗱，咁我都相信咧 POE 背後咧都係做咗啲調整，即係做咗啲 fine tune 嘅。嗱，咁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就要打一句 prompt 嘅。咁其實 prompt 咧就係講俾 AI 聽你想點樣去生成呢個遊戲啦。咁其實咧，我試過啦。你只要用一個超級簡單嘅英文講出你想點玩咧，就算你 even 你覺得連點玩都唔想講咧，你講出你想寫咩遊戲類型咧，佢都寫出嚟嘅。嗱，好似我呢個示範咁樣啦，我就話想整一個咧射飛機嘅網站，即係射飛機嘅遊戲。咁其實佢就已經幫我整咗個射飛機嘅 2D game 噶啦。咁佢咧首先就會 gen 咗大概1000零2000行嘅曲啦，咁然之後佢就會同你講咧呢個遊戲係點玩嘅，即係一般嚟講都係箭嘴左右向前向後，然之後 space bar 就發射嗰啲啦。咁你其實你可以自己再改嘅，咁例如話你可以諗到自己新嘅玩法，你寫落去佢都可以做出嚟嘅。咁但係如果你唔寫清楚嘅話咧，佢就用一個最常見嘅玩法咯。嗱，咁之後咧，我又覺得咧，喂，不如試勁啲啦。咁我就諗住咧，不如試一試勁啲。咁我就諗住咧寫一個 3D 遊戲，我睇你 3D 做唔做到？喂，佢又 OK 喎。咁嗱，其實咧，只要你講一句話，不如咧你轉去做 3D，咁佢咧又會嘭嘭聲咁咧出成2000幾條曲咧，好長啊，gen 咗5分鐘咧，佢就 gen 咗而家呢個 3D game 啊。你見到 OK 啊嘛？啲飛機飛嚟飛去嚟發炮咁樣。其實當然啦，我可以再加埋，我可唔可以整一個導彈啊、雷射死光槍啊、響尾蛇追蹤炮啊，其實係得嘅。咁但係我就唔得閒搞啦，大家可以試下嘅，其實都 OK。你可以試下喺下邊加啲戰艦啦，睇下啲戰艦可唔可以射過嚟，然之後你可以抌啲飛彈落去炸爆啲戰艦都 OK。咁呢啲都好有趣嘅，其實都。咁當然啦，你越寫呢個 prompt 精密嘅咧，佢就會 gen 得越好出嚟咯。我下次想試下整啲貓步影帝，其實都應該 OK。嗱，咁之後咧，我就再整一個，嗱呢就係個曲啦。我再整一個咧勁啲嘅。嗱，咁我就諗住咧整一個 GTA style 嘅開放式嘅遊戲啦。咁即係話個人喺度不斷喺度行嚟行去啊，執啲錢啊，做任務啊，咁睇得唔得先？嗱，咁其實我個 prompt 就好簡單，我淨係話請你做一個 GTA style 嘅 game 啦。咁佢第一次 load 嘅時候咧係有啲錯嘅，嗱你見到啦，佢第一次 load 嘅時候咧就 load 唔到嘅，咁我就 debug 咯，咁我就將佢 error message 咧就貼上去，就話喂，你有問題喎，嗱我直情貼上去得㗎啦 error 呢句貼上去，咁然之後咧佢就會再 gen 嘅，佢大概每次 gen 都5分鐘度嘅。太長啦，佢實在。我睇翻啲曲係2000幾條嘅。嗱，呢個係第二次 gen 啦。嗱，咁入到去咯。嗱，咁入到去咧都喐到係咪？見到啲建築物，但係咧係你個 mouse 喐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好似 GTA 咁樣咧將個視覺喐嘅。咁所以咧我就同佢講啦，喂，又有個 error 喎，再 gen 係啦。於是佢第3次 gen 啦，睇得唔得先？嗱，今次咧就得地啦。但係個 mouse 都好似唔多喐，係啦，於是又再 gen。嗱，第4次啦，嗱咁今次就 OK 咯，你見到啦，可以隨住個 mouse 轉彎啦，我個視覺可以轉咗啦。嗱，咁呢個遊戲就係即係 GTA 咁樣咯，喺度攞金幣啊，你見到我哋嗰個 money 有上角個 money 曉加噶嘛，係啦，咁然之後咧
我行埋架車度咧就可以上車嘅喎。嗱，紅色嘅一架車嚟嘅喎，咁我撳個 E 掣啦，咁我上車咯喎。嗱，咁我上咗車啦，咁佢行得好快嘅係咪？其實都幾過癮嘅。但當然啦，我下一步咧就會加啲 NPC 落去啦，等啲人喺度行嚟行去啦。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去將你心目中想要嘅 game 咧同 AI 講咧，佢就可以 gen 出嚟。咁後來咧我就將呢啲曲咧就擺落去 Claude 度做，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咧 POE 咧佢每次 gen 咧都要 gen 成2000條咧，我覺得太耐啦。於是我就諗啦，不如試下用 Claude 去搞啦。咁我將條曲咧就貼上去 Claude 度，咁然之後咧就叫佢教一教我咧點去轉啲建築物。嗱，老實講啦，其實我係唔識寫 game 嘅，同埋我係唔知呢個JavaScript 嘅 library 係咩嚟嘅。其實我都係琴晚第一次見啦。咁然之後佢哋就話咧，原來呢個 library 就叫 Free.js。咁我就上網去睇啦。嗱，咁你係呢個 Free.js 咧，就係喺 HTML5 遊戲上面咧去生成啊，唔係叫生成啦，叫做顯示一啲 3D model 嘅 library 嚟嘅。咁其實咧網上都有好多人咧係做咗啲免費嘅 model 啦，俾大家 download 嘅。咁大家咧就可以上網咧去揾呢啲 3D model 去做嘅。嗱，呢個咧就係 Free.js 嘅 menu 嚟嘅。咁如果我之前冇 AI 嘅時候咧，你就要由頭到尾睇一次啦。咁但係就而家唔使啦，問一問 AI 就 OK。嗱，咁而家我下一步咧就要學下點樣喺 Free.js 度咧將啲建築物由原本嘅一啲嘅正方形啦變為一啲 3D model 做靚仔啲嘅。嗱，咁我就發現咗咧一個網站咧可以免費 download 呢啲 3D model 嘅檔案嘅。如果你想喺 Free.js 度 load 到一啲 3D model 咧，你一定要 download 一個檔案格式叫做 GLB 格式。咁呢個網站都有嘅。嗱，咁我陣間咧就會 download 兩個 3D model 啦，就一個建築物同埋另外一隻狗仔啦。咁啊嘗試下擺落去個 game 度玩下嘅。嗱，咁樣咧我就揀咗一陣啦。咁啊見到呢個，咦都 OK 啊！呢個洋葱頭嘅建築物咁樣。咁我諗應該可以用嚟取代喺 GTA 遊戲裏邊有啲正方格嘅。嗱，咁我咧就 download 咗呢個先，係啦。咁記得啦，我哋要 download 個 file 名咧係 GLB extension 嘅。咁呢個咧就係喺 Free.js 度做到啦。嗱，咁然之後我就問 Claude 咧點樣去改嘅。咁佢就話咧加個叫做 create building 嘅 function 喺度。咁裏邊咧就會有 load 呢個GLB 檔嘅一個 method 嘅。係啦，咁 load 完之後咧就睇下得唔得先。咦？真係 work 喎！你見唔見到啊？全部啲四方格全部變晒呢啲洋葱頭嘅建築物啦。嗱，咁但係呢啲車就未改嘅。咁如果各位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自己去 download 啲車仔嚟改下個 model 嘅。咁啊，成個畫面就靚晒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又去試下一個嘗試啦。咁我就 download 咗隻柴犬嘅，係咪柴犬定係秋田犬啊？Shiba 嘅 model 啦。咁我就擺咗上去我哋自己個 server 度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就又係問 Claude 點樣去改變佢啦。咁佢咧今次咧就有個少少難度嘅，就係我頭兩次咧我就發現咗咧隻柴犬咧好似唔多出嘅，見唔見到啊？淨係冒咗半個頭出嚟咁樣咧，咁我覺得大佬點算咧？於是我就不斷去問 Claude 啦。我就問：喂，咁如果一啲 model 佢露咗半個頭出嚟，咁點算咧？咁佢就話啦：其實係你哋可能係個高度 set 得唔好啊咁樣。於是佢就教我點樣 set 高度啦。咁我就大概來來回回搞咗幾多次啊？我諗都有10次8次啊！即係我不斷問佢點解唔得咁樣。咁然之後咧，佢就臨尾就俾咗個方法落嚟，咁就得啦。大家見唔見到啊？隻狗仔係可以企喺度嘅。咁即係我係個參數架啱咗咯。嗱，呢個咧就係我最近用 AI 寫 game 嘅少少分享啦。嗱，好多人都會話咧，而家用 AI 咧寫乜鬼都得噶嘛，咁唔使再學寫 program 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句説話咧就啱咗兩成啫。咁其實你叫 AI 去將一啲好基本嘅 game 出嚟咧，其實一啲都唔難嘅。最難嘅咧就係你要改到合乎你自己嘅特色啊。咁但係咧，如果你冇任何 programming 嘅底子咧，其實你根本就唔識去品評啊一個 AI 生成出嚟嘅程式係咪啱你嘅需求啊。嗱，更加唔好話咧，你要因為自己嘅想法去改佢啲曲啦。冇錯，咁最近 AI 咧就已經好成熟，好少會出錯嘅。咁但係我只不過係指句式上唔會出錯啫。咁但係成個 program 最後係點用咧，就只有你作為程式嘅設計者咧先至最清楚嘅。嗱，咁所以咧，你而家係唔需要死記所有程式嘅語法，咁但係都必須要學習編寫程式嘅基本知識咧，先至可以有能力去控制 AI 做到你想要嘅結果出嚟，而唔係俾 AI 控制，無奈咁樣接受佢生成出嚟嘅結果。就正如你唔識去揸車啊，
我送架有自動駕駛嘅車俾你啊，你都控制唔到啦。嗱，咁 Highway Academy 咧最近就推出咗一個全端網頁應用程式課程，呢個係一個 bootcamp 課程嚟嘅。咁仲有持續進修基金資助，都幾抵啊！其實比平時啲 bootcamp 都平咗一半到。咁如果有興趣學下寫 program 嘅朋友咧，不妨撳下下邊嘅連結報名啦。好啦，咁我今集就講咗咁多先，再見。